你係咪都試過使咗錢買廣告，出盡力氣咁樣出 post，但係生意呢就好似冇乜增長？事實上有統計話，高達90% 嘅營銷活動都達唔到預期嘅效果。點解會咁？今日我哋就嚟揭開背後嘅真相。失敗嘅原因唔係因為你唔夠勤力，而係因為你喺一片充滿迷霧嘅森林裏邊，冇帶地圖就出發。你今日試下 boost post， 聽日試下拍條 reels， 後日又試下減價，每一步都好似好努力，但係其實只係原地打轉。因為冇地圖，你唔知自己喺邊，唔知要去邊，更加唔知行呢條路啱唔啱。所有嘅努力都變成咗斷續冇方向嘅嘗試，自然就睇唔到成果。咁點樣先可以走出迷霧呢？你需要嘅係一張清晰嘅作戰地圖，即係我哋所講嘅 marketing plan。一張好嘅地圖唔係一本幾百頁嘅計劃書，而係一個清晰嘅框架，話俾你知4樣最重要嘅嘢。第一係目標，你嘅敵人同埋盟友喺邊度？第二係武器，你最強嘅攻擊點係咩？跟住就係戰場，你應該喺邊度開戰？最後係計分板，點先為之係贏？呢4樣嘢就構成咗你盤生意嘅作戰地圖。有咗佢，你行嘅每一步先會行得有方向、有意義。